今日為大家介紹呢部 Newtech Wellness 嘅 M Torture Hack Squat Premium Combo。咁呢部機最特別嘅之處係可以調校佢個座位喺落去嘅時候識唔識喐。咁喺上面嗰條片咧，你就會睇到咁係 fix 咗。咁下面嗰一 part 咧就係 moving，咁係代表落去嘅時候咧個箭你會見到佢會沉咗落去。咁識喐就對大家有咩好處咧？就係佢可以減低咗腰椎嘅壓力同埋關節嘅壓力。咁你會見到有 Pin Number 1、Pin Number 2同 Pin Number 3。咁我示範一次俾大家點樣將部機由 moving轉翻去到識得 fix 死嘅，將2號嗰個 pin 抽出嚟，然後拉，咁將佢放喺一個 release 鬆咗出嚟嘅狀態。咁然後第二個步驟咧，我哋就會去翻出嚟，然後之後將1號嗰支針插翻喺鎖死嗰個狀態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就係喺呢一個狀態之下，佢係就為之鬆咗。咁喺呢一個狀態之下咧，佢就係為於鎖死咗。然後部機咧落嘅時候咧就唔會識得喐啦。咁呢度咧亦都有個 Pin Number 3，個數字越低喺佢 moving 嗰個狀態之下咧，佢就會落得個角度比較細少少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將個角度拉高少少嘅時候咧，喺落嘅時候佢沉落去嘅角度亦都會變相大咗少少。好，咁其實呢部機咧仲有好神秘一個位就係Pin Number 4啦，咁到底呢個第4號嘅係攞嚟做咩嘅咧？就完全唔關佢識唔識得喐事。咁好多 Hack Squat 喺市面上咧，就係踎落去嘅時候，可能有啲人比較高少少啦，或者有啲人比較矮少少，佢哋嗰個位置未必係 exactly 貼中佢嘅下背位置。咁喺呢個4號嘅咧，就可以嚟扶住下面嘅 handle，然後之後將個 Hack Squat 褪翻高佢，或者如果可能高啲嘅使用者就可以落翻低少少。咁樣去適合翻自己嘅身高。咁呢部 Hack Squat 嘅 platform 咧，亦都係可以調節佢嘅角度嘅。咁要調節佢嘅角度好簡單，就將呢個球先掹出嚟啦，然後之後拉高、拉低，揾翻個適合自己嘅角度。最緊要就係聽到咔一聲 ，make sure 個 platform 係鎖死咗嘅。